喺邊？木板後邊。好撚型。好多人啊！其實你個膠點唔係呢度出嘅。過咗膠點型啊！咁你衝過去咪贏咗？打咗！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Scott Game 嘅 channel。話說咧，喺1年前咧，我哋就搞過一個 CQB Milsim 嘅活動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其實已經準備咗 shotgun 俾大家玩噶啦。咁但係當日咧就唔知點解啲彈殼有啲問題啊，咁就叉唔到氣嘅，所以當日係冇玩到嘅。咁支槍就劈咗到好耐啦，因為一直都未諗到一個好嘅 mission 俾大家玩呢支 shotgun 啊。咁早2日上咗 landing zone 同佢哋傾唔同嘅 mission 嘅時候咧，就講起呢支 shotgun 啦。咁其中咧又有人提起支 shotgun 喎。而佢就分享咗自己好多用 shotgun 打到人嘅經驗啦。咁我突然間喺度諗啦，打 SpeedQB 嘅人咁叻做 counter attack 同埋 quick peek，咁如果一隊 squad 入邊有一個有咁嘅能力嘅人用 shotgun 去打近距離嘅位，其實有機會係一個好撚 OP 嘅 combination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揾翻呢支槍，特登去江華街買嗰啲殼，而去試驗下呢個諗法究竟可唔可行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研究下先。我第一次嚟啊，有咩貼士啊？有冇啊？哦 hit！ 左嘅斜。睇左邊啊！有一隻，等我出嚟。屌又 jam！ 去咗。話說咧，呢度我就完全唔知點 reload，因為正常如果你冇彈嘅話咧，係喺跳殼嗰位度入翻粒彈去 chamber 噶嘛。但係而家有個網載住嗰啲殼咧，嗰個位入唔到咧，嗰下我就完全動咗喺度，完全唔知點搞啦。我未啊！我指你行過嚟嗰陣，我已經指住你，我諗你做乜嘢啫？過嚟見唔到啊！見冇？咩位置大哥？樹左邊喎。近距離有冇？冇。近距離冇。睇晒遠啦，樹度。啊！做咩啊？喂，好難搞啊！我呢支槍，俾個位你打。得先唔先？跟埋入去！我死咗！左邊，後邊，左邊。好撚快啊！唔打鬧啊！hit！ 唔打入5個頭嘅，唔打入啊 ！Hello。好啦，我問天哥先啊嘛，依家就打邊個點你啊？好波啊！咁經過咗2場嘅 frustration 之後咧，咁咧上一場終於開咗齋用 shotgun 殺到人咧，今場咧就開始 get 到 shotgun 點玩啦。睇右邊，睇住右邊。係咯。
喂，師兄，有啲好笑呢個，希望我錄到。教練，望住，跟住。後邊，過翻後邊。好得型。唔做喎，夠先，夠呢邊。好得人啊！其實你個膠點唔係呢度出嘅。死！哇！死！夠啊！夠晒！死！真係咁咩嚟喺度？死！咩嚟喺度？遠啲包出去，遠啲包嗰度。喂，其實係過咗膠點贏㗎，咁你衝過去咪贏咯？打咗！咁咧，我哋呢場 game 就因為送咗隻蛋出去咧，咁就贏咗啦。咁講一講我打呢個 shotgun 嘅感受啦。你好明顯見到佢咧，基本上喺大部分嘅情況下咧，都係一個冇乜用嘅武器嚟嘅。因為人哋 AR 啊、SMG 啊，甚至你而家啲 AAP01啊，已經可以撳到你死噶啦。但係去到啲好近距離，或者係焗住一定要向前打去嘅一啲 choking point 咧 ，shotgun 又真係有佢好大嘅優勢喺度嘅。好多時你同人 quick pick 打咧，其實你係放棄緊個準程度嘅。你俾人 cam 住之後，你 pick 出去打第一下咧，係未必中嘅。或者係你 cam 住人哋，然後人哋突出嚟嗰下，你都未必打中佢嘅。但係 shotgun 一下打10幾粒嘅嗰個容錯率啦，嗰個打擊嘅範圍係真係可以彌補咗呢一個缺陷咯。咁究竟一隊小隊應唔應該有人揸 shotgun 呢？就好睇每一隊 squad 嘅自己風格啦。如果我砌到一隊新嘅 team 呢，我覺得我都會加入 shotgun 呢一個武器嘅。不論係我隊友或者我用呢，我都希望喺需要嘅時候可以發揮到佢嘅優勢同埋作用。畢竟打 war game 都係求開心，都係求玩啫。有得玩新嘅，有得玩得意嘅嘢，點解唔玩呢？不過最後要講嘅即係玩 AR 啊，玩 SMG 啊，玩手槍啊，玩咩唔同嘅款式都好似好大同小異咁樣。但一玩到 shotgun 呢，成個操作就真係同以前玩嘅好唔同。咁啊，大家要玩嘅就真係要練下啦，因為呢樣嘢真係從來冇練過。咁好啦，呢條片講到咁多先，我哋 war game 場見，拜拜。係啊，中晒蛋㗎啦，見佢。係啊。